Hello，大家好，我係影賢。好高興呢，從今日開始我就會響平台上呢多啲分享下我對於術數、法術、法科呢方面嘅一啲個人嘅見解。其實喺上個月呢，我就親自落咗香港一次，就辦咗一個香港嘅銀行卡同埋一個手機號碼。咁我亦都註冊咗幾個平台嘅一啲帳號，諗住咧喺接下嚟嘅日子咧，我就會喺呢啲平台上邊發表一啲視頻。咁如果大家對於我講嘅中意嘅話，希望大家能夠多啲去轉發關注。如果大家你哋有乜嘢一啲想知道想聽嘅，亦都可以私信啊，或 WhatsApp 啊，或者係微信啦，甚至打電話俾我都得嘅。可以講下你哋想聽啲乜嘢，咁我亦都可以盡量去滿足你哋嘅要求。其實之前咁多年咧，雖然我都響 Facebook 啊，或者係響 YouTube 啊，都拍過啲視頻，但係咧就都係因為一啲特殊嘅情況啦，比較斷斷續續。咁而家嚟講咧，我希望我會多啲去分享下我對於術數同埋法術法科方面嘅一啲睇法。無論你哋鍾意我講嘅嘢好，或者唔鍾意我講得好，我都希望你哋以更加客觀嘅眼光嚟睇我所講嘅。我唔能夠講我嘅嘢就一定正確，但係我亦都好自信講我所講嘅嘢相對接近事實相對會客觀一啲，亦都冇咁多嘅做 show 啊，或者係廣告嘅成分。咁其實咧，我自己覺得外網啦，我成日叫外網啦，大部分嘅師傅或者係一啲愛好者啦，佢哋所講嘅嘢、所拍嘅嘢，我都睇咗好多嘅。咁但係咧，我覺得商業化啲咯，學術性真係少。我唔能夠話商業唔好，唔需要廣告，但係我覺得商業嗰 part 你可以做商業嘅一啲視頻，但係如果你係學術性嘅，我真係希望咧，無論台灣、香港、澳門或者係馬來西亞，即係各地嘅一啲師傅同學能夠真係講一啲即係分享多啲呢方面嘅知識咯。我覺得無論講得好或者唔好，其實呢樣嘢冇乜所謂，都係個人見解啫，係嘛？總有人會認為你好，總會有人會鬧你，或者話你係乜嘢乜嘢，啲唔係好聽嘅嘢。但我覺得呢樣嘢唔緊要啊，係嘛？其實鬧我嘅人都好多，我知道，但係鍾意嘅人更加多。其實鬧我冇乜用，我真係我當睇唔到嘅，係啊。而且我而家喺大陸比較偏遠嘅地方啦，就唔能夠講話係叫隱居啊，但係叫做喺度安度我自己嘅一啲生活。我自己對於能夠喺外網能夠多啲講、多啲分享呢樣嘢，我都係好開心嘅。咁樣咧就話，我又唔可能話完全我所講嘅嘢都要分開粵語或者係普通話啦。咁我希望咧就我外網我基本上係以粵語嚟講，咁但係咧我翻譯咧可能係以普通話嚟翻譯。咁如果例如台灣啦，或者馬來西亞，或者係喺外國嘅一啲華人，如果鍾意我嘅視頻嘅話，亦都可以睇我嘅下邊嘅一個文字啦。咁我都係以普通話嘅形式去翻譯出嚟。咁樣咧就話可以令到唔同嘅地方嘅人都可以睇到、理解到我講嘅嘢。今日咧就分享咁多先。我哋希望大家能夠關注我下一個視頻。拜拜。歡迎關注轉載。